香港循理差會直播室又開播啦！今次咧想同大家介紹下咧5月30號 Natural Glow 起步禮嘅另一項活動喎，就係 Natural 18定向追蹤活動啦。呢項活動咧係以小組形式進行，當日咧我哋會喺烏溪沙青年新村咧設置18個 checkpoint， 咁各個參賽組別咧只需要按大會嘅指示同埋提示咧去揾出18個 checkpoints 啦，然後咧喺每一個 checkpoints 裏邊咧完成任務。咁咧，當你最快同埋最準確完成任務嘅組別咧，就為之優勝組別啦。而 Natural 18呢一個定向追蹤活動咧有一個亮點嘅喎，就係咧每一個 checkpoint 咧都會標示咗我哋咧柬埔寨嘅一項事工嘅。大家咧透過呢一個活動咧，唔單止咧係能夠為到呢個網絡計劃去籌款啦，更加咧仲可以咧對我哋香港循理會喺柬埔寨嘅事工咧有更加多嘅認識添啊！咁真係幾好啦！嗱，呢一項咧活動嘅小組目標籌款金額咧就係1000蚊，咁當然啦，越多越好嘅。如果你又未能夠報名參與到起步禮，又想支持嘅話咧，你就可以透過咧贊助你身邊已經報咗名嘅弟兄姊妹咧，去籌多啲款俾佢哋啦，咁以至到咧佢哋可以咧有更加多嘅動力咧去完成賽事。冇錯啊！係喎，講開又講喎，真係好感恩啊！今次咧起步禮咧有唔少嘅弟兄姊妹咧已經報咗名參加啦，年輕啦、年長都有喎。我諗咧阿勤咧教我哋啲跑步嘅短片咧真係好啱用啊！不如我哋睇下佢今次教我哋啲乜嘢啊？好嘛？好，咁咧我哋而家嘅跑手咧就有唔同嘅程度啦。咁可能我預計有啲人咧就好似我咁樣慢行啦，或者急步行啦，但係一定有人咧會快跑噶啦。咁其實兩者有咩分別咧？咁跑步同埋急步行嘅分別咧，最主要係個腳嘅落地啦。咁我哋跑步咧，其實會用前腳掌或者全腳掌落地嘅。咁但係急步行咧，好似平時我哋行路咁咧，就會用腳踭落地啦。咁應該我哋都可以示範下嗰個唔同喺邊度嘅。原來跑步同埋急步係有咁大嘅分別㗎。咁我諗我真係翻去練習一下先。不過大家記住，你哋翻去練習之餘咧，唔好忘記咧要贊助身邊嘅弟兄姊妹咧，去即係籌款贊助佢哋咧去參加比賽喎。嗱，喺度預告一下先，如果大家咧想更加全面去體驗我哋40公里嘅路程咧，就一定要嚟參加我哋6至7月嘅網絡跑行籌款計劃啦。你一定咧更加能夠深刻體會到我哋興建呢棟宿舍咧係幾咁有意義㗎。咁咧，另外仲有就係，如果你哋想繼續咧去繼續了解多啲咧，我哋關於 Natural Glow 嗰個嘅活動動向咧，咁你哋可以咧就加入我哋嗰個直播室嘅 channel。咁點樣咧？就係記住，仲要記得撳嗰個鐘就得㗎啦。哇！仲講咩啊？我哋即刻去揾弟兄姊妹去贊助佢哋啦，好嘛？好，下次再見，拜拜。